嚟到加拿大買樓賣樓咧，其實仲需唔需要睇風水呢一樣嘢咧？呢一個咧都唔係一個話風水嘅嘢啦，不過咧其實間屋住得舒唔舒服咧都好講究企唔企理。啲人就話呢個真係好似切咗個頭出嚟啊，或者係壓住啦，非常之唔舒服啊。好多人都想知其實喺個價格嗰方面咧，嗰個價爭得幾多？爭得多唔多？即係咪幾萬蚊啊，或者十幾萬啊，定係再多啲啦？今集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啦，無論你信唔信風水都好啦，呢5個設計硬傷啦，買樓嘅時候咧一定要注意啦。大家好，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Vicky。大家好，我係 David。哇，話咁快咧，又到年尾，已經到聖誕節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同 David 咧想用另外一個形式啦，同大家咧分享一啲資訊啦。咁啊，順便做一啲 fashion 啲嘅嘢啦。我又好想起呢一個 gingerbread house。我想食啲糖。你想食啲糖？點解先？嗱，想同大家咧就講解一下啦。平時買樓賣樓咧，我哋客人會問我哋嘅一啲問題啊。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係首先咧問下 David 先，因為咧佢係一個鬼仔啊，竹升仔、鬼仔性格啦。嚟到加拿大買樓賣樓咧，其實仲需唔需要睇風水呢一樣嘢咧？咁其實咧嗱，風水呢兩個字，可能好多人聽到咧都會覺得係一種嘅迷信啦。不過喺呢個設計，即係個建築設計上咧，其實都好影響到間屋住得舒唔舒服嘅喎。係啦，嗱，今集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啦，無論你信唔信風水都好啦，呢5個設計硬傷啦，買樓嘅時候咧一定要注意啦。咁啊，同大家咧一邊係呢個 gingerbread house 薑餅屋啦，一邊咧同大家咧去介紹一下。第一個咧就係我哋所謂叫 T junction 啊，即係老沖啊，即係突然間會覺得哇，老沖煞氣好重喎，係咪真係咁樣萬萬不能咧？係啊，其實老沖啲屋咧的而且確係難買啲，同埋可能唔係咁多人會想考慮一間屋咧係對住一條路嘅。咁啦喺風水上嘅嘢，我就唔係呢方面嘅專家啦。不過間屋咧住開啦，如果有條路對住間屋咧，咁其實自不然咧啲車經過就會多啲啦。可能夜晚嗰陣時啲車經過嗰啲燈咧係都會照到入間屋，咁可能會令到一個人住得唔係咁舒服，或者係呢個咩心煩意躁，係啦嚇。咁你又真係估唔到喎，有啲外國人咧，佢又比較中意老沖嘅屋喎，因為咧佢哋覺得個視野會更加好啲啊。因為你前邊唔係望住對面嘅鄰居啦，係望住一個好 open 嘅一個 lane 啦。咁但係咧喺我哋嘅角度嚟講咧，咁你嗰陣即係老沖嘅屋咧，即係成日啲燈照住咧，就唔係咁舒服啦。其實老沖咧，好多人都想知，其實喺個價格嗰方面咧，嗰個價爭得幾多？爭得多唔多？即係係咪幾萬蚊啊，或者十幾萬啊，淨係再多啲啦？咁有啲人會覺得會低買低賣咯，都可以咁睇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或者咁睇啦，即係如果啲人係好介意嘅，可能個價錢就算平啲，啲人都唔會考慮嘅。咁所以首先咧，喺第一樣嘢咧就係你可能會少咗有興趣嘅買家。不過如果唔介意或者個價錢係吸引嘅，佢哋先會考慮嘅話咧，咁呢一方面咧個價格咧喺我自己嘅經驗啦，即係處理過某幾個情況都係關於啲老沖嘅屋啦。我諗10萬、20萬，有時啲獨立屋嚟講咧，都係好常見到嘅出入嘅。咁你都會覺得話呢個價錢都好大分別，爭好遠㗎。咁所以有啲人如果真係唔介意嘅話，可能覺得我都慳翻咗唔少錢啦。不過將來賣嘅話咧，當然都係再一次係會有呢一方面嘅影響。OK， 啱啱我哋黐完呢一個窗啦。咁第二個咧，同大家要分享嘅呢個硬傷咧，要小心注意嘅咧，就係就係樓底太低啦，或者係唔夠窗嘅。一啲 layout 啦，同埋咧或者佢有啲 structural beams 啊，或者係有啲橫梁啦，令到你成個人咧住得唔係好舒服嘅一啲設計啦。係啊，咁樓底嗰方面咧，其實又要注意，特別如果係買公寓因為咧喺 condo 嚟講啦，好多時咧，如果有某啲位啦，譬如話廚房啊，或者係有時走廊啊，某啲design 可能個廁所都會有嗰啲drop down ceiling，咁所以就算係8尺樓底，可能你有好幾個地方係已經 drop down 咗一尺啊，可能係呢一個感覺係好似壓迫少少啦。咁所以我哋一般都會建議，如果可以嘅話，會選擇啲高啲嘅樓底啦，8尺半以上啦，最好譬如話9尺。呢間屋咧就可能
16尺16尺樓底嘅豪宅嚟㗎，豪宅嚟㗎，係啦。嚇，咁啊，再加上咧有啲地方啦，佢特別係 condo 啦，有啲係你不可避免嘅地方咧，佢會放一啲 structural 嘅柱啦，或者係邊啦，設計喺你瞓覺個頭頂上邊啦。咁有啲人就哇，呢個真係好似切咗個頭出嚟啊，或者係壓住啦，非常之唔舒服啊。唔係風水唔風水嘅呢樣嘢啦，你即係空間感唔夠多啦，覺得壓迫咧，你可能喺裏邊工作啊或者休息咧都唔係咁好。第三個咧，大家一定要避開嘅一啲設計硬傷咧，就係三尖八角嘅一啲 floor plan 啦。就好似呢塊啦，就係三尖八角唔方正。係啦，咁啊有啲人就話三尖八角風水嚟講咧就係唔聚財啦，但係其實咧就係非常之難去擺家私嘅。就算咧你可能個 floor plan 寫話成1000尺都好啦，你入到去咧都唔知啲空間究竟係去咗邊度，其實就係隱藏喺啲窿窿罅罅啲角落頭，根本就用唔到嘅一啲空間裏邊啦。係啊，同埋大家要注意一下啦，特別而家好多新嗰啲公寓啦，佢面積會細啲啦，咁所以咧好多時當裡面係冇擺家私啦，較為難想像係有幾好或者幾差啦。咁好多時咧，譬如話電視嗰啲位啦，即係個牆夠唔夠闊？夠唔夠你掛嘅一部大啲嘅電視？有時你個梳化對得唔正，可能有啲人感覺上個廳住得唔係咁舒服啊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個單位嗰個間隔唔好嘅話咧，咁特別三尖八角嗰啲位啦，咁你就家私都唔會話好擺，咁所以就會住得唔係咁舒服咯。係啊，再加上有啲仲更加致命嘅就係喺啲客廳嘅地方，突然之間有條好大嘅圓柱啦，咁根本咧嗰啲地方係用唔到，你都包裝唔到佢啦，亦都唔係非常之美觀啦。咁第四個致命嘅硬傷咧，就係千祈唔好揀一啲 bowling alley 嘅 floor plan 啦。咁嗱，咩係 bowling alley 嘅 floor plan 咧？就一般咧係個單位咧，你入門口嗰陣時咧，個走廊係好長，先至去到譬如話呢個廚房或者個廳位。咁大家可以想象下，當你譬如話買完餸啊，攞住好多嘢，翻到屋企開門去到廚房嗰下咧，其實都幾唔方便㗎。咁再加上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浪費你嘅空間啦。嗱，當然啦，有啲 corner unit 咧係不可避免會有少少嘅走廊位啦，嗰啲我哋覺得係 OK 嘅，常見嘅。但係咧，真係好似碌保齡球咁樣，好長嘅一個 hallway 咧，先可以去到你屋企咧。咁我覺得呢啲 floor plan 咧就千祈要避免啦。咁快咧就嚟到第5個硬傷啦，大家一定要避免嘅就係一啲儲納空間唔夠嘅一啲選擇啦。嗱，大家當你睇一間屋或者個condo 嚟講啦，留意下佢裡面嗰啲儲物空間足唔足夠？咁由最基本啦，當你入到門口，一般嚟講啦，你都會想個地方係可以俾你掛下啲褸啊，擺下啲鞋甚至乎而家啲睡房 Vicky 係咪有啲係個衣櫃都冇定係好細嘅係嘛？係啦，咁而家咧發展商起樓嘅成本都非常之高啦，咁無可避免就係要起一啲，居然喺加拿大都會出現嘅一啲 micro suite 啦，咁只可以咧用啲比較 creative 嘅方法咧去做一啲儲物嘅空間啦，比如話一啲 built-in 嘅 closet 啫，嗰啲咧你可以聽起身好似覺得 OK 喎，但係你想象一下，你可能掛幾件衫之後，你就唔可以再裝嘢入去噶啦，一年4季啲衫真係完全冇辦法去放喺裏邊噶啦。嗱，咁雖然呢一個咧都唔係一個話風水嘅嘢啦，不過咧其實間屋住得舒唔舒服咧都好講究企唔企理嘅，咁所以如果呢啲嘢係冇一個 proper 嘅地方俾你可以容易啲即係 organize 擺得好啲啦，當然都係會有呢一個影響嘅。即係你間屋咧翻到去成日都係亂糟糟嘅一個狀態咧，咁可能咧你會覺得話成個感覺咧都唔係咁順暢啦。咁你可能你自然又覺得可能啲運氣咧會唔會就係覺得唔係咁好咧？哇！咁快咧又起完咯喎！嗱，今集咧做啲特別啲嘅嘢啦，同大家喺呢個 Gingerbread House 上邊咧分享一下5個設計硬傷咧，買樓嘅時候咧，盡量可以避免嘅時候咧就唔好揀嗰啲單位啦。係啦，咁作為買家喺而家呢個市場，當然選擇係較為多啦。咁所以咧，最重要咧就係要揀啱嘅單位。同埋睇得清楚少少啦。咁無論你係信風水同唔信風水都好啦，你介唔介意，你都要考慮，下一個買家會唔會介意呢啲硬傷？會唔會影響將來賣嗰個價錢啦，或者係吸引各種嘅買家咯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考慮買房或者賣房咧，希望我哋可以提供啲專業嘅意見俾大家咧，可以隨時聯繫我同埋 David 啦。咁亦都係就嚟到聖誕節啦，祝我哋所有嘅觀眾咧有一個 Happy Holidays 啦，祝你 Merry Christmas 啦，同埋咧希望你起嘅 Gingerbread House 咧可能會好過我哋。係啊，
好過我哋啦。咁啊，Merry Christmas 同埋祝大家聖誕快樂。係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啊，呢間豪宅嚟喎，呢間3000尺大屋，6000尺地，啲非常之靚嘅材料啦，係啊真係完全咧係冇 cut corner，地成388萬八啦。有興趣嘅俾個電話。俾個電話我哋，整完之後睇個 house tour 記得打電話俾我哋啦。